我都自己有個人嘅突破啦，同埋挑戰自己啦。我就今次自編自導自製作嘅一個電影短片，啱啱完成咗所有嘅工作啦。咁對於我嚟講，其實不斷挑戰自己，不斷有新嘅 breakthrough，對我嚟講係好緊要嘅。特別作為一個媽媽，以身作則啦，希望可以帶住俾到小朋友一個出面去創新呢個嘢，俾小朋友最好嘅教育。冇錯，咁媽媽行出第一步先啦。咁我知道咧，其實法拉咧就係因為香港咧走去荷里活，跟住又真係又向前，而家行到去幕後，都可以咧勞駕住唔同嘅角色啊。咁其實真係好犀利啊！咁今次咧，其實我將你拍攝咧呢個短片電影咧，係揀選咗咧就係信賴伙伴嘅一個經驗喎。咁其實會唔會咧係因為做媽媽啦，兼且會有一啲新嘅體會咧？都有㗎，因為工作上面啦，因為我都一個好做嘢好嚴謹嘅人啦，所以我覺得揀呢個信賴嘅合作伙伴好緊要啦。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我覺得更加重要。特別係小朋友嘅健康啦，當然係首選啦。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作為媽媽，我要做好多 research 嘅，同埋就希望可以聽從醫護人員嘅指引啦，同埋了解小朋友佢自己成長本身嘅每個階段佢嘅 development， 呢啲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媽媽應該要做到嘅責任咯。冇錯，所以咧你就揀咗 Frasers Signature 為你嘅心之選啦，非常之好嘅選擇啊！咁亦都聽得出啦，你非常之信賴啦 Frasers Signature 呢個品牌嘅。咁其實我又想問下啦，究竟呢個 brand 咧有啲乜嘢令到你咁放心嘅咧？呢個 brand 因為我覺得第一我要睇佢嘅歷史啦，因為我知道呢個品牌係擁有120年以上嘅乳製品嘅歷史啦，同埋佢哋擁有佢哋 special 嘅 patent technology 啦。有一樣最特別嘅就係佢哋係有自家嘅荷蘭嘅農場，而呢啲奶粉佢哋自己產嘅鮮奶，佢哋有一個新嘅科技，可以鎖住入邊嘅活性嘅蛋白球嘅 IgG。去令到個奶會帶住自然嘅抗體個免疫力，可以傳達到俾個小朋友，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最緊要嘅。係啊，其實好多品牌都做唔到呢樣嘢，所以人哋都揀得非常之啱啊！咁作為咧 Frasers Signature 嘅真實用家啦，其實你係咪都親身咧都會見證到咧小朋友嘅健康成長嘅咧？都係㗎，因為小朋友其實我有2個小朋友啦。而家大嗰個5歲，細嗰個2歲。其實佢哋每一個階段都會經歷一個抗體嘅一個免疫力嘅一個低潮嘅時期啦。呢段時間其實係需要特別嘅多提供一啲新嘅抵抗力俾佢哋。所以對於我嚟講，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佢嗰個奶粉入邊係提供到呢個 extra 嘅一陣嘅保護，俾嗰個奶粉有嗰個免疫力喺入邊啦。所以我覺得Frasers Signature 就最啱我啦，因為小朋友喺呢個期間其實係除咗營養好緊要，但抵抗力都非常之緊要。咁我就可以俾佢哋自由地去可以接觸大自然啦，去玩奶啦，呢啲我可以好放心俾佢哋去。呢啲都係亦都令到佢哋好健康成長嘅一部分。所以我覺得揀奶粉呢樣嘢係好緊要嘅。係啊，因為頭先你講出咗一個重點啊，就係剛才嗰個咧抗體嗰個脆弱期啊。咁其實我知道咧 Frasers Signature 咧亦都提供咗抗體咧，可以咧為佢哋嘅免疫力啦做一個好好嘅基礎啦。所以對於媽媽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考量嚟嘅，我都知道。咁咧聽聞咧，其實過去呢1年啦，你同埋家人咧亦都創造咗咧就係唔少嘅難忘回憶喎。可唔可以又講多少少俾我哋聽咧？其實我覺得每一日同小朋友都係好難忘嘅回憶嘅。但係特別係好擔心咧，佢哋周圍摸嘢啊，又或者哇唔適應周圍陌生嘅環境。其實你頭先講咗少少噶啦，你話因為有呢個抗體，做唔同嘅嘗試。我覺得做媽媽最緊要就係唔好阻住佢哋自然嘅發展，be the true self， 令到佢哋有自己嘅 signature。因為呢樣嘢每個小朋友天生，我2個小朋友好唔同性格嘅，咁所以我覺得媽媽做最緊要嘅就係 get out of their way， 就令到佢哋自己可以做翻自己循住自己天然嘅發展去做翻 be their own signature 咯。
係啊，因為其實咧，剛才法拉都有講啦，佢可以令到小朋友自己自由去 embrace 新嘅事物，令到自己可以好 adaptable 之餘，更加緊要就係因為個底打得好啊嘛，佢哋有足夠嘅抗體咧，所以咧可以同你一齊去享受你每一次出 trip 啦，又或者有啲咩突破咧，都可以一齊去經歷嘅喎。哇，其實你呢一種咧放手去俾小朋友去探索呢一個育兒嘅觀念，其實真係唔簡單啊！咁其實有啲乜嘢驅使到你有呢一種諗法嘅咧？我其實都係因為我媽媽佢本身都係一個好中意探索、好中意藝術、好中意去嘗試新嘢嘅一位媽媽嚟㗎。咁佢嗰種精神就傳到俾我，咁我又希望可以傳承俾我自己嘅小朋友，所以我諗呢個都可能喺本身屋企入邊嘅一個傳統嚟嘅。哦，咁啊係啊，因為咧，我仲知道多少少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相信咧，其實法拉咧，佢個核心嘅諗法都係 born to be signature。頭先你都講咗好幾次啦，就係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天生獨一無二嘅，咁就係令到大家咧可以咧有一個安全、充滿愛嘅環境咧，可以做翻自己 ，be the true self。That's beautiful. I love that。咁另外啦，就係因為頭先就係所講啦，媽媽亦都係佢最大嘅一個睇法啦。咁所以咧，俾佢有自信啦，小朋友亦都有自信可以繼續追求突破同埋 excel 去 go further 嘅。好啦，咁我聽到呢度，其實呢份咁無私嘅愛咧，真係哇令到大家好感動啊！但係咧，我又想知啦，其實喂母親節就嚟到咯喎，咁其實呢個節日對於你嚟講，你已經做咗2次媽咪啦，會唔會特別感觸咁咧？每次其實個母親節我都一定係會同我媽咪一齊過嘅，咁亦都當然啦會同我自己小朋友一齊過咯。咁每一次，自從我第一個小朋友出世以嚟，每一年我哋都會3代同堂啦，大家一齊過母親節啦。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媽咪同我哋小朋友好多直接嘅時間，佢哋會一齊嘅。特別我有時好似今日啦，嚟香港1日啦，我又要飛翻去。其實我好多時候我出埠嘅時候，都係我媽咪幫我湊小朋友，所以佢哋亦都建立咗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聯繫嚟嘅。Thank you. Just gotta make sure we have the absolute perfect photo. Yes. What a special moment. 非常之有意義嘅一個時刻啦。咁我見到其實在場亦都有好多母親同埋寶寶喺度喎。Many moms and many babies in the audience as well. OK。好，我哋可能再影好未 ？OK， 得咗啦。Thank you. Let's give them a big round of applause.